10萬蚊，月供2500幾就可以入手一套精裝修大三房啦。我最中意呢套房嘅景觀啦，因為嘅陽台景包括房間景都係可以睇到好闊好靚嘅景觀。再加上呢一套咧樓層夠高，喺電梯19樓睇出嘅視野就更加靚啦，而且嘅係做到對流嘅，非常之通風啊！呢套房亦只係毛坯裝修好，全新未治過嘅。呢邊咧就睇湖景同別墅景啦。咁後期再買少少家私電器就可以啦。因為嘅係做到對流戶型，所以房間係分兩邊嘅。首先我哋睇入門位置，有一個鞋櫃嘅，側邊咧係有間兒童房，都整好榻榻米床噶啦。咁我哋再睇翻呢一邊嘅休息區，咁呢邊休息區洗手間咧係整到兩段式分開嘅，咁就方便使用好多噶。呢間兒童房景觀都超級靚噶，因為佢有一個大嘅落地窗，睇出去咧就係湖景、別墅景，非常之開闊，冇遮擋嘅。中意靚景呢套房一定係冇錯過。呢套房咧就喺我哋華發觀山水嘅。咁我哋就睇翻我哋主人房套間，呢個淋浴區係夠晒位嘅。哇！呢一邊咧仲有一個7字窗贈送喎。嚟，你睇下呢個景中唔中意？真係全冇遮擋，一覽無敵，可以睇到山景嘅。重點咧係呢套房價錢有性價比啊！依家嘅價錢咧就係69萬8嘅，如果你俾10萬嘅首期，月供嘅話就係2500幾蚊就可以入手啦。如果你都中意華發觀山水，唔想搞裝修嘅，咁就可以睇翻呢一間喎。